歷史以嚟咧嗰個民望係最低嘅。如果而係，家大選咧即刻輸嘅，咁變嗯，咗佢哋咪要喺政策上面咧 aggressive 啲咯。英國嗰度咧最近又有一啲新嘅發展咯喎，工黨嗰度唔知點解咁鬼多嘢搞嘅，即係你知有一班 BNO 過咗去咁樣，先頭諗住5年就搞掂㗎啦，後尾又話要轉10年，咁而家又有新要求喎，又話對於真真正正得到呢個即係長居嗰啲人咧，又要英文水準又要好，又要唔知工作點樣，跟住又話要對社會有貢獻。哇！搞乜鬼啊？你喺嗰邊聽到啲咩嘢咧？誒，首先咧，我哋其實你記得啦，我哋之前都講過啦，話嗰個5+1咧會改變咧，我係覺得唔會改變嘅，唔會改嗯，變咧，主要有幾個理由嘅。先咧就係因為嗰個情緒啊，呢個移民情緒，成個歐洲唯一一個共同嘅咧就係對非法移民啦，對新移民咧最主要就係非法移民。而非法移民裏邊咧有啲族裔咧，佢哋可能個文化背景咧係有差異啊。咁同埋嗰個難民咧，尤其是嗰啲點講啊，一上岸報道啊，政治難民啊，即係直情係坐住架艇啊，自出自入嗰啲咧，令到英國人啊，尤其是嗰啲保守啲嘅英國人咧，就覺得好受威脅。咁變嗯，咗咧，你知啦，啲黨派咧就為咗選民噶嘛，咁所以有啲乜嘢風吹草動咧，尤其是工黨啱上台咧，佢即刻要貼近民意咧，已經好差啦。聽講話咧，呢一個新嘅首相啊，我都唔知佢中文叫乜嘢，嗯，係歷史以嚟咧嗰個民望係最低嘅。如果而係，家大選咧即刻輸嘅，咁變嗯，咗佢哋咪要喺政策上面咧 aggressive 啲咯。但係呢一個叫5+1咧，第一佢已經係嗱先要搞清楚咧，有啲係5+1啦、10+1啦，先搞清楚咧。香港人咧，佢揸住個 BNO 護照咧，嗰個係屬於英聯邦嘅居民、英聯邦嘅市民或者叫英聯邦嘅居民，有啲咩唔同咧？同嗰啲所謂永居啊，嗰嗯，啲叫做大家都驚嘛。永居之後咧，又話要有啲又話要咁啊，有甚至冇話10+1啦咁。嗱，永居咧又同嗰啲嗱，即係話 BNO 嘅申請咗 BNO 5+1嘅人咧，有咩唔同咧？你嚟到英國咧，就已經有選舉權噶啦。咩叫選舉嗯，權啊？唔係地方選舉權，係全國選舉權。全國你由乜都好啦，市長啊，又或者其實總之全國性選舉，原本係只係俾嗰啲叫做英國公民可以有選舉權嘅。其實香港人都享有嘅。咁即係喺某個嗯，程度上邊咧，你個咁 BNO 咧，佢都當你咧係一個叫居民嘅即係英國公民嘅權利。只不過咧，佢要你一段時間住咗夠耐之後咧，先至俾一個叫做citizenship 你。但係咧，某啲權利咧已經係等同享有咗噶啦。但係即係永居嗰啲咧係唔可以全國選嘅。呢一個分別咧，你覺得佢好細，但係變咗。如果你驚嘅時候咧，就要討論啊，去辯論啊，喺國會裏邊咧，你已經知道咧個身份嘅唔同先。啲第一點，我覺嗯。得你有咗呢個身份咧，咁你就冇咁驚啊嘛。